咁首先就18條啦，咁佢就話一個 setter，跟住個半嘅係12，咁跟住咧佢就話咧 CD 咧就係 pair by setter OB， 咦咁即係呢一度係66嘅咯，呢個直角嘅咯。咁跟住咧佢就同我講 AED 呢度係75度啦，咁跟住就問我 OCD 呢個 setter， 咁即係我爭呢個角度啫，揾角度。揾角度嘅話，首先啦，呢度係75，咁即係呢度都係75啦。咁跟住呢度幾多咧？咁就用呢個直角三角形啦，用呢個直角三角形。6 over 12等於 cos theta， 咁即係 theta 等於60度，呢個60度。咁跟住我就揾埋呢一個啦 ，angle sum of triangle，撳計數機啊，係喎，180減75減60，45度。咁因為呢一個係等腰嚟嘅，咁所以呢個都係45度。哦，除咗咁呢個咪30咯。咁做完啦，派12嘅2次乘30 over 360，12 2次乘30除360，12啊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B for boy。